Hello，小朋友，又係我 Tiana 啦喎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小朋友介紹一種公仔，佢個名咧好特別，叫做辣布布。小朋友都可能聽過或者中意喎。呢個公仔咧，我已經拆過嚟睇，所以咧啲膠紙都可能有啲搣過嘅痕跡喎。辣布布呢個公仔咧，需要好好保護，所以咧佢有好多層。我哋咧先開咗呢個木板先，又搣，再開，啪嗒！我哋咧打橫嚟放，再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就係辣布布啦。除咗咧有辣布布呢個公仔之外，仲有配件眼鏡喎。如果小朋友好似我咁視力唔好，就可能要戴眼鏡噶啦。啪嗒，好大個喎，好大個眼鏡。我都戴唔入哦，不過咧，俾呢個辣布布嚟講就好簡單啦。哇！除咗咧，你會見到有眼鏡之外，喺盒裏面你都會見到有呢個咧係一張卡，有雙面㗎。你咧開咗佢之後，會見到有好多表情。原來咧呢隻辣布布嘅眼睛可以轉表情㗎喎。第一個表情係暈陀陀，第二個表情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心眼。第三個表情係喊豬。最後一個表情就係星星眼啊！哇！呢張卡都好細喎，有手板咁大嘅啫喎。如果唔見咗，咁點算呢？小朋友都唔使擔心，因為呢度個箱同個卡嘅表情都一模一樣喎。有唔舒服嘅時候會暈陀陀，開心或者哇我好中意呢樣嘢喎，就會有心心眼，在下面咯喎。呢度俾人蝦好唔開心，就會有喊眼，同埋耶好開心我哋去玩，就有星星眼啊。後面咧都有幾個英文字，小朋友你哋識唔識讀啊？呢個就係 The Monsters Flip with Me。哇！小朋友都應該識讀，好犀利喎！如果小朋友中意我今集講呢個辣布布開箱呢段片嘅話，咁就唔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